大家好。秋冬天氣乾燥，要煲翻一啲滋潤嘅湯水。我今日咧就煲一個霸王花羅漢果豬骨湯。我呢個霸王花50克，我買咗一包咧，佢有100克嘅，咁我分開2次煲。豬骨呢度係600個 gram， 響街市買嘅，買咗1.5英鎊。咁佢都好多肉㗎，因為英國人咧唔係好中意食豬骨，所以好平。紅蘿蔔用咗3隻，400克。另外有半個羅漢果啦，3粒蜜棗同埋1角嘅陳皮。霸王花呢啲花蕊咧，我哋搣走佢。豬骨出水，俾啲薑、葱、紅蘿蔔煲湯咧，可以洗淨連皮煲都得。呢個羅漢果咧，可以略為沖洗下就得㗎啦。呢個霸王花咧，我浸咗大約20分鐘，咁洗返乾淨。霸王花頭部硬嘅地方咧係比較老嘅，剪走佢，咁可以將佢咧剪開2橛或者3橛都得。水滾之後咧，就落我哋出過水嘅豬骨、霸王花、紅蘿蔔、羅漢果同埋蜜棗，仲有一片陳皮。咁如果你有南杏北杏嗰啲咧，可以落少少。不過咧北杏咧有微毒，要落少啲，或者請教你嘅中醫師。再次滾翻咧，轉小火煲佢1個鐘。咁如果中意飲老火湯嘅咧，可以煲佢1個半鐘或者2個鐘嘅。但係如果有痛風嘅朋友咧，就唔好飲咁多老火湯。咁呢個湯咧係潤肺止咳啦，老少咸宜，但係孕婦咧就唔適合嘅。落返適量嘅鹽調味。等我試一試味先。呢個湯咧加咗羅漢果，好鮮甜。
好滑啊！呢個霸王花。